大家好，我係小組織大世界嘅大 M。阿聲，我係阿蕉媽。今日我哋去咗一個好熱門嘅行山地點，我哋去咗小溪度搵蝌蚪，又見到瀑布，仲去咗一個好靚嘅竹林啊！唔知你哋去過未呢？我哋一齊去片啊！我哋今日要去河背水塘。阿蕉媽睇過唔少關於河背水塘嘅報道，亦都有媽媽觀眾問我哋究竟適唔適合帶3歲嘅小朋友行呢條路。今次我哋就邀請咗一位3歲嘅小朋友同我哋一齊行河背水塘啦。我哋搭地鐵去到錦上路，喺錦上路嘅 C 出口出閘，大家可以轉71號小巴或者搭的士去到河背村。我哋有4個人就選擇咗搭的士嚟河背村啦。車程大約5分鐘，都唔使點跳錶就嚟到啦。河背水塘有一條越野單車徑，我哋行上山嘅時候都見到有單車衝落山，所以大家行上去嘅時候要注意啊。喺河背村落車之後，經過一啲士多同村屋，就可以行上一條斜斜嘅車路。喂，你又做咩事？呢段上山嘅斜路都幾費力㗎。向左邊望可以見到港鐵八鄉嘅維修中心。大約行咗10分鐘，我哋就嚟到河背嘅露營場啦。行上河背水塘之前，我哋就決定先轉落橋底觀察一下河道嘅生態。就喺呢條越野單車徑嘅對面就可以落到橋底噶啦。大部分人嚟河背水塘都係為咗去竹林打卡。其實呢度仲有瀑布，同埋可以俾小朋友觀察河道生態嘅好地方。橋底探險我哋係3月份嚟河背水塘嘅，相信喺雨季嘅時候，瀑布會更加澎湃。3月正係初春嘅時候，我哋就喺河嘅底部見到有非常之多嘅蝌蚪。小朋友見到蝌蚪好興奮。我哋數過呢度至少有幾十條蝌蚪。我哋喺河邊逗留咗大約10分鐘，就繼續行程啦。喺呢個閘口位上山，又係一大段大斜路。大約行咗10分鐘，我哋就嚟到香港青年協會嘅有機農莊。我哋喺農莊嘅門口就見到有人賣嘢。行咗大約30分鐘，呢3位4至6歲嘅小朋友都仲有力跑上山。不過3歲嗰位小朋友就投降要媽媽抱啦。由起點大約行咗30分鐘，再加10分鐘喺河嗰度觀察河道生態。11點2左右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郊遊地點休息啦。喺呢度，我哋已經可以見到河背水塘啦。河背水塘係一個灌溉用水塘，佢有一個好特別嘅 S 型堤壩。另外，水塘中央仲有小島，呢啲都係河背水塘嘅特色。我哋仲喺河背水塘見到有好多魚，朋友話呢啲係生魚嚟嘅。另外，我哋仲見到塘虱。我哋喺河背水塘旁邊欣賞湖光山色，大約逗留咗30分鐘。就繼續行程行河背水塘家樂徑啦。河背水塘家樂徑全長2公里，可以環繞水塘1周。我哋嘅目標就係行去竹林。
因為行完頭嗰30分鐘嘅上斜路，3歲嗰位小朋友同埋細 M 都已經有啲後勁不繼啦。做咩突然間出現呢條魚仔嘅？因為我哋過期有魚啊，好大力啊，托住嚿石啊！由河背水塘家樂徑個牌開始計，我哋行咗15分鐘就嚟到呢個竹林啦。呢個熱門打卡位當然有唔少人喺度打卡啦。我哋就等部分人散去咗之後先至影相。呢邊竹林就比茅坪嗰邊嘅竹林熱鬧好多啦。我哋經過咗竹林，行到落去樓下，見到呢條小橋，就決定折返啦。如果我哋繼續行，大約行多30分鐘，應該就可以環繞家樂徑一個圈啦。不過3歲嗰位小朋友已經太攰啦，所以我哋就喺呢度沿路折返。行完河背水塘，我哋就覺得呢條路比較適合5歲以上嘅小朋友。因為頭嗰段路都係上斜嘅山路，都頗為辛苦。我哋用咗2個半鐘頭行4.5公里，當中包括30分鐘嘅休息時間，所以實際係行咗2小時。行完河背水塘，時間啱啱好，又係時候食晏晝啦。我哋就行返落去村口嘅士多茶餐廳嗰度食嘢啦。呢度仲有地方俾單車洗車添噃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分享，請俾一個 like 呢條片。如果大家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記得校響埋個鬧鐘仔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